你好啊 ，Jackie 啊，咁今日要講嘅係全能俠啊，無敵少俠入邊嘅老豆啊，係啦，父親節咁啊過咗父親節，係啦，父愛如山嘅角色啊，係啦，亦係經典 面圖 Thing Mark Thing 係啦嘅一個類超人嘅角色啊，係啦，咁佢嘅玩具咧都1比12都幾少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睇下開箱啦。咁其實佢因為梗係冇版權啦，所以佢整咗個配件包。佢喺度扮緊一個不知名嘅角色啦。咁其實佢係全能俠啦。我都覺得我直接改咗佢做配件先啦。係啦，佢加上呢個配件，佢就會變成全能俠噶啦。換上佢咧，其實呢個先係佢真正嘅真容啊！換上佢呢個先係佢真正嘅真容，全能俠呢個嘅無敵少俠 Infinity 入邊 Infinity 入邊嘅，即係呢個嘅超人老豆，佢係惡搞緊呢個超人嘅。咁佢有個仔添啦。咁其實佢嘅換件都係即係呢個位啦，拆咗上嚟啦，有3個窿啦，懟落去啦，就可以換成一個有鐵線嘅布袍啦。咁佢都跟住再換咗呢個頸啦，係啦，成個換落去啦，插落去，跟住換咗個頭啦，跟住個頭咧，佢哋而家好醒嘅，呢個都可以跌嘅，就係一個發嘅腳啊，咁咧佢個頭可以做一個偷空佢嘅，咁佢做4個頭，咁呢個位置就可以咧，你就算個頭喐啊，你都可以唔會俾條頸會穿崩咯。咁係一個而家好常有嘅一個設計啦。我翻去先，係啦。咁你個頭啊，例如呢度向下望啊，你都唔會露咗嗰個呢個嘅頸出嚟啊。因為以前如果你咁咧，係會露咗個波災出嚟嘅，係啦，或者佢個頭會受呢個頸會限制咗，因為你個發腳嘅問題。咁如果你分開2節嘅話咧，其實就會唔影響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嘢有個問題係好易跌咯，換頭嘅時候小心啲。咁跟住你佢條頸嘅可動啦，可以向下向左啦，向後望啦，都 OK 嘅。呢度後邊啦，望落去都舒服嘅。咁佢可以做一個惡頭啦，呢個好緊要嘅。作為一個即係國英即係超人嘅角色啦，或者係 Homelander 呢類嘅型嘅角色啦，佢係一定係向上望嘅，一定係有個向上望嘅，所以佢一定要有一個條頸咧要配合到啦，同埋嗰個髮型啦要配合到佢先可以向上望嘅。咁佢都做到啦，佢成個上色啦都有上到一啲肌肉嘅感覺啦，同埋都有上到啲陰影啦，係好有漫畫嘅感覺啦，即係有啲黑色嘅陰影喺啲位置，同喺白色嘅位置都有啲黑色嘅陰影嘅，有上到陰影嘅。係啊，但係略嫌個樣咧，都雖然咧實物睇咧還可以啦，唔知點解咧喺個 mon 度睇咧，我覺得個塗裝咧係唔係咁靚嘅，都覺得係有少少奇怪嘅個質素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識油嘅，可以再油翻靚少少嘅，我覺得係差少少嘅呢個樣油上去嘅樣。講佢個可動啦，嗱，佢其實咧呢個位置做咗個球形嘅關節咧，係啦，令到佢隻手臂咧可以根據呢個球形嘅關節可以舉到咁多嘅，係啦，就過90度多少少嘅，咁多就盡嘅啦。咁望落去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好海洋堂嘅一個設計啦，係啦，佢揾咗呢個蓋遮住咗個球形關節。而家海洋堂好色嘅，咁咧就避免見到個海洋關節，但係其實佢都係靠好生好色嘅設計，就係靠球形關節嚟做嗰個可動嘅，係啦。咁呢個球形關節黐住呢個大型嘅，再一個球形嘅一個波災啦，再播落去一個蝴蝶嘅關節啦，係啦。你做到呢度可以咁上個手臂可以咁上下喐啦，都順嘅。咁你呢個動作做飛啊，其實都舒服嘅。
咁跟住佢又靠呢個波災啦拍埋去啦，所以佢個夾手其實算唔錯嘅，可以夾到咁樣嘅，因為佢個胸始終會頂住佢嗰個手臂嘅。咁但係你咁去睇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個好核突嘅強關節㗎啦。雖然正面睇就遮住咗嘅，俾呢塊肌肉，但係咁樣睇你就會見到㗎啦，好核突啦。咁呢個都係海洋堂嘅設計啦。咁呢個球形關節係增加可動啦，係啦，跟住佢都可以係啦。佢做咗一個拉出式嘅蝴蝶關節啦，呢度係可以拉出嚟㗎啦，增加佢個夾手嘅可動啦。醒嘅呢個設計，呢個設計你問我咧係似乜嘢咧？呢個設計係似 SHF 做超人嘅，因為要射十字死歌，所以佢係做咗個呢啲咁嘅姿勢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拉出嚟喺呢背脊睇，其實都幾核突嘅。正面你就可以做一啲合掌啊、拍手啊、拍掌嘅動作，咁其實都有嘅，因為佢都有成日拍手嘅。咁同埋做一個擋啊，咁都非常好嘅呢個設計。雖然美觀度就會差啲咯，係啦。咁佢啲關節都幾實嘅。跟住呢個手臂啦，可唔可以轉動咧？係啦，個手臂可以咁樣嘅啫，少許轉動嘅。扭呢邊扭唔到嘅，係啦，扭另外呢邊扭唔到嘅。好啦，向下係得嘅，係啦，少許嘅啫。向下得嘅，向上反而唔得嘅，係啦，會棘住嘅。跟住呢度係一個雙關節嚟噶啦，係一個雙關節嚟嘅應該係，但係個手臂係最多90度嘅啫，佢俾啲肌肉頂住咗啊，咁樣嘅咁多嘅。跟住一個手嘅拳頭呢個位置咧，又有一個關節咧，可以轉動啦。跟住下身啦，呢個咧，我覺得好似 ML 嘅，以前舊式 ML。跟住一個屈身啦，都算係咁喎，可以屈過90度嘅。條腰啦，向後啦，90度嘅可以去到。左啦，右啦 ，OK 嘅。但係如果你左右咧，呢度會出個罅位咧，有個空隙喺度，空隙啦，有個夾縫喺呢個位置咧。咁但係轉動係算唔舒服嘅，唔錯嘅。呢度都可以壓下都可以嘅。即係兩節，呢度左右都係算唔錯嘅，我覺得可動係算唔錯嘅。跟住可唔可以一字馬啦？就咁呢個壓腿係做唔到嘅。如果你扭動佢咧，就可以坐低嘅。壓到咁樣咧，就唔可以平嘅，但係都 OK 嘅啦。跟住一個雙關節嘅腳啦，但係佢係咪因為俾佢個關節係咪俾個肌肉頂住咗咧？喂，咁奇怪喂！哇，我唔敢夾硬扭喎，驚佢斷，順翻咗嗰個可動先。係啦，我覺得佢咧係有做雙關節嘅，但係我唔知係咪設計上嘅問題咯。佢冇考慮過咧呢個雙關節整嚟有咩意義咯。因為咧，佢嗰個腳嗰個肌肉呢個位一個關節，我撻到你呢度就頂住咗啦。係啦，冇咯，跪喺度得嘅，咁但係你話隻腳接到踢到你呢度係做唔到啊，但係可以拉嘅呢個關節唔得嘅喎，咁有咩意義咧？最多係咁樣嘅啫，佢呢個可動係為咗係因為肌肉嘅問題啊，肌肉呢啲肌肉設計，但係佢係有設計過嘅喎，但係唔可以咯，同埋有少少棘咯，你睇我有少少個關節拖出嚟咧，呢個位咧。係啦，有個罅位，好奇怪喎！我覺得佢呢個下身嘅設計同埋會棘住咗少少，好奇怪。喂，呢個有問題。喂，定係我呢隻嘢 QC 問題棘住咯？即係可以套翻入去嘅，但係如果我踢到嚟呢度，我要套翻，有機會會棘住咯，棘住咗呢個位咯。得嘅。係啦，我有機會會棘住嘅呢個位，我覺得係即係佢 QC 嘅問題。好奇怪喎！呢個設計，佢呢個位係有袖嘅，但係佢係想點啫？即係接唔埋嘅佢呢個位置，定係佢淨係想你咁樣嘅啫，踎喺度嘅。因為其實佢有個面圖係踎喺度啊嘛，咁踎喺度佢實做到嘅。
哇！但我棘住喎，黐線。喂，喂，大佬啊！呢度係咩料？呢個可當係咩料？係呢個雙關節嚟嘅喎，但係會棘住嘅呢個位置。講啦，跟住鞋啦，又接地啦，腳踝呢度有一個啦。咁但係即係下身嘅可動係一般嘅啫，我覺得係唔夠。我覺得可以做多少少。呢度又可以拉出少少，但係冇乜特別咁樣嘅。我覺得下身可動可以做多少少。個設計好奇怪咯，下身件方面啦，佢有一個咧講好中意玩嘅，就係做一啲翹手嘅動作。佢做兩個件俾你換，就固定咗係翹手嘅。咁呢啲動作咪可以解決咗佢你夾硬可動做唔到嘅一啲設計咯，直接做一隻咁嘅手咯，拼埋佢啊，係啦，咁都好抵死嘅。咁佢都係吸翻落去啦。呢個設計係你見到個 joy 咧，佢即係遮住咗佢啦，揾個手臂嘅位置。咁我唔整啦。冇乜特別嘅啫，咁跟住手型啦，佢整到好似 Matic 咁啦，有一個即係鐵柱 Marfet 嗰啲咧，揾條鐵柱好中意篤住啲配件嘅。咁佢有一個就係呢個啦，經典 Minto 啦 ，Frank Marfin 嗰個啦，淋咗添 Frank Marfin 嗰個紙啦，跟住隻飛嘅獎啦，一定有噶啦，呢個超人都有噶啦。跟住一個係揸石㗎，揸住啲嘢啦，掟嘢啦。跟住就一個都係拎住啲嘢嘅手型啦，好似呢個揸得勁啲嘅，係啦，我哋放大少少睇，呢個揸得勁啲嘅，個手嘅即係呢個手指係更加起嘅，呢個就冇咁起嘅，只兜住嘅。咁你都啱嘅，你兩個手型都要嘅。我唔覺得佢手型特別多咯。係啦，咁呢個非正常啦，跟住拳頭啦。咁樣方面啦，有4個樣嘅。咁我覺得頭雕係算多嘅，雖然我覺得頭雕俾人鬧嘅，因為做唔似就係個頭雕，最失望就係個頭雕嘅。睇嗰啲官圖咧靚好多嘅，其實一睇個樣都係怪怪地。頭先嗰個樣係有牙齒露出嚟嘅，呢個樣咧就正常樣嚟嘅，冇牙齒樣嘅，佢兩個差唔多。呢個樣呆啲啦，個表情冇咁多啦。呢個就成日眯埋咗隻眼啦，冇眼睇嘅咩表情啊。略然我都係覺得個塗裝係怪怪地嘅，大個口鬧人啦。咁佢而家呢個配件咧就係胸口粒星啦，又有一個紅色嘅頭啦，佢求其整一個角色啦，係咁嘅樣。比例上啦，佢又唔高過冰感嘅，咁但係大過 SHF 嘅。我覺得佢真係同 Matic 講呢個 size 接近嘅嘢嚟嘅。仲有一講翻啦，全能盒嘅公仔真係少啦。我覺得其實做布衫仲好添啦，唔使出呢啲咁嘅擦邊嘅嘢啦，直接出布衫啦。係啦，咁佢係翻去好以前擦邊嘅感覺。我覺得佢有即係上色有用心嘅，即係嗰啲陰影啊。但係我覺得做嗰個工廠係差啲咯，例如嗰隻腳個關節會棘住，跟住嗰啲雙關節設計嚟冇乜意義噶。係啊，即係全部都即係做唔到折埋嘅話，你整嚟同單關節已經冇乜分別。咁你夾硬做雙，我覺得成本仲高咗添啦。係啊。咁跟住有樣嘢醒嘅，嗰個好海洋堂嘅設計咯，就係呢個手臂啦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咯，佢用呢個肩膊遮住咗入邊嘅球形嘅一啲關節啦，係啦，令到佢個舉手啊呢啲係舒服嘅，向前飛啊呢啲啊，佢個 joy 啊做到呢啲動作啊係冇問題嘅，完全 fit 嘅，就真係全靠佢呢個設計啊，呢個波嘅設計。同埋佢增加個夾嘅設計，咁其實超人就係好需要呢啲姿勢嘅，係啦。雖然嘅漏咧出嚟都幾核突嘅呢樣嘢，咁但係你見到啊喺打交啊係甩添，因為呢個位俾你換嘅打交啊有呢啲動作啊有呢啲 joy 咧，真係舒服嘅。作為一個即係超人係嘅，加上佢又唔使着衫，唔需要考慮布衣嘅阻隔啊。
不過即係唯一就真係呢個腳嘅設計會棘住，然後我又棘住，我唔知佢咩定係整得唔好啊。係啦，我諗佢應該有問題。係啦，我懷疑我呢隻嘢個 QC 有問題。你睇呢個應該唔會露出嚟嘅，呢個係露咗出嚟嘅，變咗我呢個機會會棘住。係啊，咁樣嘅。跟住呢條個同埋個袍好似短咗少少，係咪？係啦，個袍應該要長嘅，冇咁短嘅。佢呢個紅色嘅袍，咁可以短咗少少，係啦。咁咪爭呢啲嘢咯。你問我嘅話，值唔值得買嘅話，有少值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失望咯。有啲嘢呢啲位啊、腳啊，同埋呢個手嘅關節做得唔係咁好，同埋個樣嘅上色，我覺得差過佢啲 send 出嚟嗰啲相咯。即係差啲嘅，實物睇都係差啲嘅，咁有少少失望咯。對於佢另外仲會有隻夜魔俠咯。如果都係呢個質素，我會覺得諗下先咯。夜魔俠周圍都係啊，唔需要你嘅真係。你 Masco 都準備出新嘅夜魔俠啦，係啦。咁大把牌子又點需要揀你咁嘅？咁我唔知啦，因為佢嘅玩具咧，亞馬遜嗰啲嘢好難買啦，跟住 Judah Toy 出極都出唔到啦。雖然我訂咗佢嗰個藍色嗰個戰選版本啦，但係都即係正經典衫都未有啦，變咗而家都冇得玩 Mark 啦咁樣。如果有 Judah 都會買埋佢嗰個版本，盡量啦睇下買到啦，因為都香港空貨都幾少。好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我 Jackie 繼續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冇乜特別嘢講。